咁今日咧，我就突如其來想講一個 topic 啦，就係關於能量交換同埋能量攻擊呢兩樣嘢啦。咁點講咧？即係譬如話咧，有時咪有人送嘢俾你咧，你會覺得好開心嘅。最好就突然間有人突然間 send 啲錢俾你啦，係咪啊？最好就咁樣啦，係咪？大家都有咁嘅感覺。個問題而家就嚟啦，呢個地球就係一個好大型嘅一個遊戲場所啦。我哋每個人落到嚟，即係我當本身我哋每一個人，我當每一個人都喺宇宙度啦。本身每一個人都係一個中性嘅存在啦，冇話咩善定惡啦。但係我哋落到嚟地球嘅時候，我唔知佢落嚟定係本身地喺地球。好啦，原來呢一樣嘢咧係一個非常之嚴重嘅陷阱嚟。即係當然，如果有人無條件咁樣 send 錢俾你，咁當然係好啦。但係你要知道呢個世界係有好多好有惡意嘅人存在喺呢個世界度，係有好多係非常極惡嘅存在係存在喺呢個世界度，唔係每一個人都係善意。咁當然你回歸返去宇宙個頻率，每一個人都係善，每一個人。We are one，即係如果你要回歸到最原本嗰個宇宙嗰度，我即係你，You are me，I am you，We are one。我同你本身就冇分別。但係個問題嚟啦，但係當你喺地球啦，你每一個人都會有一個角色嘅，唔理你以前喺宇宙或者係你係咩角色都好啦。總之你嚟到地球，你就會有一個角色。呢一個角色可以係善意，可以係惡意。咁人所皆知啦，就即係可能唔係每一個人都信啦，有輪迴啦。咁輪迴嘅時候，即係當我本身我個靈魂係一個好好嘅靈魂嚟嘅，我係唔會傷害任何一個靈體嘅一個生物。咁但係個問題，當我要體驗嘅時候，即係我要輪迴嘅時候啦，我當你輪迴100次、1000次咁樣啦。咁呢100次裡面，我一定係有做惡人嘅時候嘅，冇錯。咁所以即係當我而家譬如話我喺呢一世度啦，我哋一定會遇到一啲好人或者一啲壞人，因為我哋每個人係拎咗唔同嘅劇本落嚟呢個世界度玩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呢一世拎到個劇本係一個好人，咁係咁你會係都會好痛苦，因為你一定會遇到好多壞嘅人啦，去傷害你啊，令到你有創傷啊。咁因為個 game 就係咁玩嘅，啲壞人嘅存在就係要整到好似大家有個對立面咁啊嘛。但係源於我哋而家係玩緊呢個 game 啦，我唔會去同情呢啲壞人啦，我亦都唔會去感恩呢啲壞人啦。即係雖然大家都係拎咗個角色，咁喺呢個角色裡面，你都係傷害得我好深，即係我唔會話去原諒佢定係咩即係講返最原始 We are one，即係我唔會去愛你咯，我唔會。唔好意思，點解佢即係一啲惡人要存在咧？其實就係為咗要令你覺醒啊嘛，要令到你明白自己唔可以冇底線啊！即係點解有呢啲惡人存在，就係因為你唔可以冇底線咁樣俾人傷害，所以會有呢啲惡人存在，不斷咁出現喺你身邊，跟住提醒你，你唔可以再咁樣俾人傷害，你要捍衛自己嘅善良，你要有你嘅自己嘅主權，你要有自己嘅意志，你唔可以係俾呢啲惡人去無條件咁傷害你，因為你本身就係一個好神聖嘅存在。你一定要係最愛自己，你唔可以俾任何人傷害你。我唔理你有幾愛其他人都好啦，你係唔可能唔可以俾任何人傷害你自己，因為你就係最重要嘅存在。即係我分得好清楚嘅，因為我而家就係玩緊呢個 game 呢一世。咁如果你係對我好差，即係我哋分清楚，我哋而家玩緊呢個 game 咧，我哋係唔可以無條件咁樣善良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善良嘅人，你唔可以對住呢一世對你係好差好惡，
嘅惡劣嘅人，你對佢係有善意，咁你就會繼續輪迴啦，因為你仲未明白。好啦，講完呢一個即係點解有惡人啊、好人啊嘅存在啦，咁我就要講一講能量交換啦。因為喺我嘅劇本，喺我呢一世裡面，我係遇過好多好多好極惡嘅惡人喺我生命出現。因為我都講過啦，呢一世係我最後一世，所以我呢一世一定要極其痛苦，要完成所有嘅體驗，我先可以再離開呢個地球。雖然其實我唔再體驗，其實都可以離開啦，但係咁個劇本係咁寫，因為我嘅靈魂係可以受到咁多嘅創傷，我嘅靈魂係可以受到無數嘅黑暗，我都係唔會喪失我嘅希望，所以即係當我嘅靈魂可以承受到一個極點嘅時候，我就會承受得比其他人更加多。咁我諗我而家其實講緊嘢咧，我都係有個高我係落咗嚟去錄呢段片嘅，因為我即係講呢啲嘢嘅時候，我唔可以用我個小我。即係小我同高我啦。小我就係物質層面就恐懼，即係會有恐懼驚啦。哎呀，我覺得自己唔夠好，呢啲就係小我。高我嘅你係已經經歷晒所有一切嘅嘢，係已經係佢係望住所有嘢發生，嗰個就係你嘅高我。高我就係佢已經經歷晒所有嘅時間線，佢已經係最完整嘅你，嗰個就係一個。所以我講呢啲嘢嘅時候，我係會通我自己嘅七輪，會擴大我嘅後輪去講。好，咁即係點講咧？我就係我呢一世係要遇過好極惡嘅惡人啦。咁嗰陣我唔知道嘅，即係當然啦，你未經歷過點會知道啊？咁我係啦，我就係我片頭開始講，就係有人開始會 send 啲錢俾我，即係喺我唔夠錢、我匱乏、我恐懼、我唔夠錢嘅時候，真係有一個人去喺個呼個銀行 send 啲錢俾我。咁當時嘅我係當然我係唔識呢啲能量嘢啦，即係我係有靈性，但係嗰陣我未去到係諗好多嘢，諗咩能量啊呢啲嘢，我係唔會有咯。咁嗰陣我係唔會識咯，我淨係覺得咁好，有人 send 錢俾我幫我喎，我就覺得呢個人好好啊，對我好好。但係你錯啦，你知唔知我收錢之後係發生咩事啊？我收咗呢啲錢之後，你接收咗啊嘛，然後你冇去釐清呢一個能量啊嘛，因為喺地球世界啦，即係而家喺我呢度係唔 work 嘅，因為我有自己主權，我唔會再俾呢啲事發生啦，即係我唔會俾呢啲冇意識嘅能量交換去發生。咁而家我係唔會有呢啲咁嘅事發生，但係當你冇意識咁樣去接受一啲嘢，而嗰個人係有意識咁樣用惡念去傷害你嘅時候，佢係可以傷害到你，佢可以傷害到你嘅靈魂，可以傷害到你嘅肉體，佢唔需要打你嘅。佢只係用一個能量交換，佢就可以將佢自己嘅惡果、佢嘅業力、佢嘅負能量轉介去你身上。點解我知咧？就因為呢幾十年啦，我係從來未試過，我係成日都棘一棘㗎，我就隻腳好成日棘㗎，我成日都棘一棘隻腳，跟住咧係冇事咯。就算我棘到隻腳成隻腳咁樣扭一扭啦，隻腳唔會有事。但係我自從識咗某個人啦，佢後尾開始佢未過錢俾我嘅時候咧，我隻手已經係個關節歪咗啦。跟住後尾佢過錢之後啦，我就越嚟越奇怪啦個狀態，我就不斷扭親，我可能我係一隻腳不斷扭好多次，我已經係扭親咗，未好返再扭親，不斷扭，但係以前唔會發生嘅，即係你都可以講話係一個物理上嘅現象啦。當你扭親咗一次之後，你係會更加容易扭親第二、第三、第四次啦。但係 obviously 我就係以前就算我扭嘅時候咧，係唔會整親咯，即係就算我棘到咁樣，成隻腳咁樣扭咗下，係唔會扭親，係唔會關節歪咗咯。因為其實點解關節歪咧？係因為你嘅能量歪咗，即係你嘅能量俾人阻塞咗，
所以你嘅關節先可以歪。咁當時嘅我就係咁樣啦，我係即係懵盛盛咁樣，完全唔知要發生咩事啦。咁我就同某一個人傾偈，佢就嗰陣佢都未開始轉錢俾我嘅，但係我就開始有啲好奇怪嘅事情發生，係我呢一世人都未試過咁樣發生過嘅。係咩咧？就係我嗰陣返工，返咗唔知2-3日，就突然間我就發生意外，然後我嘅右手腕啦係俾人扭到係歪咗個關節嘅，係啊，其實係好，即係你用一個物理層面上係唔會咁樣發生嘅，係唔會。我同你講係絕對唔會，因為只有喺能量嘅層面上面，你先會發生啲咁嚴重嘅創傷。如果你只係可能，其實都唔會。你只要其實你覺得係唔小心啦，但係其實絕對係呢個世界唔會有唔小心嘅嘢咯。係啊，所有你話唔小心都係必然嘅。即係你嗰陣只會覺得你係咪黑仔啊？當我釐清晒所有嘢，原來咧係一個好惡意嘅能量交換嚟，因為對方係一個存在喺黑洞嘅暗物質，佢嘅負能量，佢嘅惡果，佢裡面黑暗嘅能量係無數無數無數，而佢係識得少少能量嘢，佢識得點樣去將一啲能量黏附喺人哋身上，即係原來係咁樣咯。原來你接收咗嗰啲錢嘅時候，佢亦都附着咗啲惡念喺呢個錢度。當你接收，你冇用一個主權係聲明啦，即係好簡單，你冇防護狀態，但係嗰個人有攻擊嘅意念啦，佢就可以完全直入咯。係啊，將佢所有嘅惡念灌注晒入去，跟住攞你嘅能量，跟住佢就將佢嘅垃圾全部倒喺你身上。好啦，跟住去到後尾啦，我係全身都創傷嘅。去到可以手啦、手腕啦、腳腕啦、腰啦、頸啦，左手成隻手踭甩咗臼啦，左手全隻手嘅神經線都有問題啦，隻眼啦，左眼係爆咗血管啦，即係中風，跟住左眼做手術啦。係呢啲嘢係我成世人都未經歷。即係你話你突然間跌親啦，一定係能量上嘅問題，有靈體整你啦，或者有某個人嘅惡念攻擊緊你啦。其實你係唔會無厘啦間棘親嘅，你棘親仲要整親埋，呢一樣嘢係一定係能量嘅操作咯。你係絕對唔會突然間棘親嘅。我嚟講，即係我係啊。即係如果你係棘親之後仲扭親埋咧，你係絕對係俾人攻擊。佢拎你好運又得，拎你錢又得，跟住將佢自己嘅業力擺落你度咯。佢將佢本身呢一個人應該會 PK 嘅，本身係佢隻腳會扭親，而家我轉嫁成你要扭親，你幫我受傷咯。係佢就係每一次咁樣過千嘅時候，佢一定係有意念咁樣做咯。因為如果佢冇意念咁樣做，係唔會咁樣成立，唔會咁樣發生咯。因為我係好感受得到呢啲嘢全部都係佢嘅，因為佢嘅體內實在係太多黑暗嘅能量喺佢身上面，我唔知點樣發生，係 how come 啦。但係佢一定係有一個意念係將呢啲嘢俾咗我咯，所以我先會發生啲咁嘅事咯。即係其實一個正常人，如果佢俾個蛋糕你啦，即係譬如長輩話啊請你食飯。即係其實好少人係真係會有呢個惡念去話我而家請你食飯，好啦但係咧，我係覺得你係爭我嘅，即係譬如話我而家請你食飯啦，但係我帶有惡念嘅，我唔係一個無條件嘅，但係你唔知道我請咗你，跟住你係冇任何嘅 feedback 我啦，咁跟住我就會有個惡念就係我而家俾咗一樣嘢你係爭我嘅，我以後可以拎翻，冇錯。如果即係一個人佢係咁樣嘅意念咧，
佢係可以拎翻你嘅嘢，因為你冇意識啊嘛，你冇意識，你冇保護過自己啊嘛，咁咪俾人拎嘢咯，係啊。如果對方都係個惡人嘅話，即係真係呢個世界真係防人之心不可無。即係你有時咧，你網上咧，你玩 IG 咁咪有啲人咧話免費占卜嘅。咁免費占卜其實冇嘢嘅，因為佢都會有個 request 話你要能量交換啦。即係點解佢成日會有個 term 就能量交換咧？我幫你做咗某樣嘢，如果你唔俾翻某樣嘢俾我咧，其實如果我係一個惡人咧，我可以任意喺你嘅身上拎任何嘅嘢，或者我可以付出我一啲好恐怖嘅意念喺你身上咯，因為係你拎咗嘢嘛。咁喺一個特能量定律嚟講，即係如果你唔係靈修過，你亦都冇自我意識嗰啲咧，佢係絕對係可以拎你嘢咯。佢可以拎你健康、拎你錢嘅能量、拎你任何嘢，因為冇 set 個戒條啊嘛。其實佢拎你好多嘢都得㗎，其實係好危險。我想當然啦，100% 嘅人。我諗80% 都唔會有咁黑暗、咁極惡嘅情況嘅，但係咧就我一定要話俾大家聽咧，呢個世界係真係有極惡嘅人嘅存在嘅，佢係真係可以，佢哋係唔會有任何情緒，佢哋唔會有任何情緒。如果你有任何嘅整親啊、痛苦啊，佢哋唔會有感覺嘅，因為呢一種人，佢本身個劇本就係一個極惡嘅劇本。佢當見到你痛苦嘅時候，佢唔會有感覺嘅。我以前咧會覺得咧，每一個人一定有感覺。我同佢哋傾啊，佢哋一定會明我嘅感受。唔好傻啦！呢個世界其實係真係有一啲人係拎住一啲係極惡嘅劇本，去特登咁樣去傷害人、殘害人哋。你可以見到新聞，有啲人係殘害人哋，佢哋唔會有任何感受。你都可以話佢哋喺科學上，佢哋個大腦係缺少咗某樣嘢，唔知咩前額葉啊，有種嘢係細咗，所以會咁樣。但係佢哋就係拎住啲咁嘅劇本，佢哋係真係唔會有感受咯。係因為我經歷過，我先知道原來係真嘅，係真係會有人係冇感受，佢對你嘅痛苦係冇感覺，所以佢可以拎取你更加多嘢，佢甚至可能奪取埋你嘅性命，佢唔會有講咁多嘢啦。其實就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你做人咧係真係要小心，亦都要保護自己啦。你一定要好好咁 protect 自己嘅身體啦，好好 protect 自己嘅能量啦，咁樣先可以生存喺呢個世界度。因為其實呢個世界講真，你話危險唔危險，都係睇你自己啦。有時都幾危險嘅，但係當你係非常有自己嘅自我意識啦，係咁你其實係安全嘅。但係大部分人都唔會有咁樣嘅自我意識、自我主權或者自信。去覺得自己係可以 cut off 到啲能量啊，或者點樣？我唔理任何原因啦。當一啲能量 whatever 啦，一啲係惡念嘅存在啦。我當任何嘅惡念啦，我當譬如話一啲惡意嘅注射啦、惡意嘅諗法啦，即係佢可能諗好強烈嘅諗法，諗住你呢個人。跟住佢就好妒忌你，或者佢好憎你。呢一個能量係可以攻擊你嘅，係可以嘅。咁佢亦都可以存在喺你個頭部度，令到你個頭好痛嘅，係可以一直存在嘅。如果你唔取消佢，或者你唔 remove 佢，佢係可以一直存在喺你個頭部，亦都可以繼而影響你嘅精神。咁我分享一下我自己係而家係點樣做啦，即係因為最近有一個惡念啦，攻擊我頭部，咁當然冇靈修人可能唔會有啲咁樣嘅情況發生啦。但係其實我想同你講，你嘅身體係唔會無緣無故痛，尤其是 especially 你個頭係絕對唔會無啦啦咁樣痛。
你個頭一痛，係絕對係能量上有問題，即係有人攻擊你啦，或者有靈體攻擊你啦。總之你就一定係俾人攻擊。但係咧，我以前咧就以為自己係冇呢個能量可以驅走佢啦。當你覺得自己冇能力嘅時候，你就驅唔走呢一種能量。但係當你係好堅信，係個方法就係要好堅信，好相信自己係無所不能。你係做到任何你可以做到嘅嘢，我唔理外界點樣啦。但係你自己嘅身體一定係你自己可以 manage，即係類似係咁啦。或者你其實可以直接不斷重複啦，你不斷好 firm 好確認咁樣重複就話，你而家呢一個唔屬於我嘅能量，呢一個頻率，呢一個低頻，呢個意念，而家即刻離開我身體，即刻返回你嘅本源，即刻返回你原本你要屬於嘅地方，即刻返去。我而家要你好啦。咁琴日我就 feel 到有啲惡念就喺呢個位啦。我朝早嘅時候唔知道嘅，咁我夜晚嘅時候終於發現咗個原因啦。咁好啦，我就開始嚟一個大清理啦，大清理一個能量。咁好，跟住我就同埋咧，你如果要用言靈咧，你都要識得用腹式呼吸咯。你要用你個丹田去講嘢，講呢一句嘢。咁我唔理你講咩啦，但係你要好清晰嘅意圖去講你想做啲咩，同埋呢樣嘢會點樣。咁我就講啦，即係大概啦。而家我要任何喺我頭上嘅任何唔屬於我嘅能量，而家即刻離開，而家即刻離開我頭部。你要勁 firm 咁講呢句嘢，跟住咧，即係我當你啦，你 feel 到有一嚿嘢喺你頭度啦，你指住嗰個能量，你 feel 嗰個能量，跟住你 feel 到嗰個能量，跟住指住嗰個能量，你指住佢，即係你好似要責罵佢咁啊！即係因為唔係屬於你嘅，你要係因為你係你自己身體嘅主人啊！你一定要好嚴厲，同埋你要好認真咁樣對待呢一件事，即係你要係好嚴肅咁樣講話，你而家從我即刻離開我身體，因為我唔放任何權限俾任何嘅能量意念去入侵我身體，因為我身體係絕對嘅主權。你而家即刻離開我頭部，我拒絕你嘅任何權限，你冇權再入嚟我嘅身體每一寸。我亦都唔允許任何唔係純粹嘅愛同埋真實入到我嘅頻率裏面。點樣做咧？第一步你一定要好相信自己啦，同埋你第二步你個喉輪係要開啦。個喉輪點樣開？我呢度就唔講住，我淨係想講方法，因為咁你個喉輪，即係首先你要非常相信你自己講嘅嘢係真嘅，同埋你講嘅任何一句説話都非常有說服力，同埋你會執行到你而家就正在執行緊你講緊呢句嘢嘅言靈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言靈呢一句 term 啦？言靈即係你講嘅嘢係有魔法嘅，你講嘅嘢係我唔識點形容，總之有魔法啦。就係你講嘅每一句嘢就係事實，就係即刻發生。跟住 whatever 啦，你中意落咩咒語，落咩魔法，up to you，你中意點就點。咁當然唔可以傷害人啦，但係你可以能量反彈，我絕對唔會傷害人，但係我會能量反彈翻俾嗰啲人，即係你俾咗啲惡念我10倍、100倍俾翻你，即係視乎我幾討厭嗰條友啦，又唔係討厭嘅，即係你有幾死纏爛打，我咪幾煩。咁咪10倍定100倍咯，即係你係煩嘅10倍，你係勁煩到我係成個生命都影響嘅100倍。係啊，講埋最後一樣嘢啦，就係譬如話咧，有啲人去惡意咁樣撞你啦，其實佢都係特登撞咗一啲佢自己自身唔好嘅能量落你度，因為掂就係一個能量交換嚟噶嘛，即係所有都係能量交換啦。我望你。我如果望你塊面，其實已經能量交換緊啦。我聽你講嘢已經能量交換緊啦。
如果我隻眼望落去你隻眼咧，個能量交換係極強咯，所以其實冇乜嘢都唔好望人隻眼，因為即係如果佢係一個惡人，你就同佢能量交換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佢係你個 friend，佢係你個即係超級 friend 嘅人，或者你超級信任嘅人，你可以望佢，但係正常就唔好咯，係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即係當人哋撞你，你嗰下咧就超痛喎。你點解你超痛咧？因為嗰種能量係非常醜惡嘅能量，係黐咗喺你身上，或者直情係附著喺你身上。咁你咪止住個能量咯。你唔需要抱怨㗎。你只要我感知我感知當下，我知道呢條友撞咗我，佢有唔好嘅能量，佢想黐落我度喎，冇嘢㗎。你只要咧好相信自己，跟住止住個能量，話你而家即刻離開我身體，呢一團能量你即刻離開我身體，呢一個痛楚唔係屬於我嘅，即刻翻返去啱啱嗰個人度，因為係佢，呢啲係佢嘅能量。你如果記得佢係大概係咩樣仲好，即刻諗住佢，俾翻啲嘢佢，你俾翻啲嘢佢啫嘛，你冇做啲咩，因為啲嘢係真係佢嘅，你就係俾翻啲嘢佢，就係咁簡單。我而家就係咁樣啦。有啲咩人係俾啲咩衰嘢我，或者係佢有啲即係佢自己咧自卑，佢就話落我度，咁我都會俾翻啲能量佢咯。我話呢啲係你自己嘅自卑能量，係啊，你想靠貶低我去令到自己有好處，或者係令到自己係自信啲，唔 work 咯，因為呢啲係你嘅能量。你啲自卑能量你自己收翻好去，就係咁。Ups to you，因為呢個係你嘅 game，就係咁啦。